婆婆，我同你切啲蘋果食，好唔好啊？攞拐杖，我啱啱先坐低，唔使啦。唔係拐杖啊，係蘋果。蘋果啊，越老越唔中用啦，用我耳仔聽唔到嘢。婆婆啊，今朝早9點呢，我哋食咗血壓藥，而家2點呢，我哋要食柏金遜藥啦。柏金遜咗，今日咪食咗咯，啱啱人俾我食咗咯。嗱，你睇下我本筆記簿呢，講咗你朝頭早食咗血壓藥，但係你未食柏金遜藥喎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要食柏金遜藥啦。哦，你清楚啲，我聽你講。我諗大家咧喺照顧長者方面都試過遇過同長者溝通可能9唔搭8啦，或者詞不達意嘅時間。我哋咧最緊要係細心咁樣聆聽長者嘅說話，只需要咧不斷咁樣安撫佢，認同佢嘅說話，長者嘅情緒咧就會穩定。然之後咧，你嘅護理工序咧就可以更加順利咁樣去進行。小紅書